冇問題都唔緊要，我哋 TVB 出現幫我哋將會送10萬蚊嘅免找信信用卡簽帳額俾你，只要你答啱一條問題就得啦。恭喜晒！問題先。嗱，好簡單咯，你知我哋今晚台慶節目好豐富啊！有邊一位朋友頭先個演出令你最難忘嘅？講嚟聽下先。徐子珊。徐子珊啊！徐子珊簡直係我哋現今嘅楊盼盼嘅代表一樣啊！恭喜晒你，我哋稍後專人通知你嚟領獎。快啲簽卡啦嚇！拜拜。拜拜。哇，好開心啊！聽到好開心啊！咁不如我哋有請 Lisa 姐咧抽出我哋最後台慶嘅密碼啦。噔噔噔噔。好，紅色。係8號嘅8號。最後一台密碼係8號啦，咁留意我哋最後節目嘅一個台慶解碼方法咧，就會知道邊個贏到我哋嘅台慶巨獎啦。呢個時候 Lisa 姐係啊，有我哋嘅台慶劇喎，台慶前哨戰喎。係啊，因為往年啊，除咗呢個今晚呢個大 show 之外咧，仲有選影視影帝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嚟一個前哨戰喎嚇，好交俾阿嘟姐。好啊，冇錯啦，咁啊的確係嘅，咁啊下個月咧就係一年一度嘅頒獎典禮啦，視帝視后咧就係產生啦，咁樣。咁舊年咧，我記得咧就係全民咧嚟到投票嘅，哇，熱鬧到不得之了啊！好緊張。係啊，咁啊今年年咧都係你主持㗎係嘛？係啊。今年咧我想變下，我哋之前咧可唔可以試一次係我哋自己藝員選嘅咧？一人一票現場所有嘅藝員。嗱，我記得之前咧，大家都話呢啲視帝視后咧就可能咧邊個唔續約就冇啊咁樣。後尾話為咗公正咧就全民投票啊。但係今次唔係啦，今次係我哋所有藝人自己選翻，哇！啲行家選翻啊，正所謂係啊，係你哋心目中嘅視帝視后。視帝視后選咗出嚟，有啲獎品啊，開心啲嘅。有啊，普儀眼鏡送出啊，有冇得睇㗎？係有嘅，你講個價值先。兩副眼鏡，嗱，視帝同視后都有嘅。男裝係18K 金嘅男裝眼鏡，女裝咧就係18K 金，仲係珠寶嘅眼鏡，總值係305950蚊。哇！一攞咗視帝視后之後咧，出街咧怕人認到啊，就戴翻副貴嘅黑眼鏡先得㗎嘛，係嘛？嗱，正話晏晝咧，我哋啊所有嘅藝員咧，就走去投一票啦。我都有投。咁樣啊，視帝視后，我哋不如就揀兩強出嚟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，咁我哋啊學下視后先啦。學下金剛話題呢啲 first 嚇，咁啊女士先啦嘛。Ladies first，嚟。藝員眼中嘅視后。OK， 有兩位嘅，分別咧就係有請佢哋出嚟，田蕊妮同埋鐘嘉欣。請出嚟，請出嚟。阿大田。啱啱坐喺隔離啊，咁 friend 嚟傾下偈先。兩個都係啊巨輪嘅。嗱，企中間，咁多位同事嚟攞住個咪先嚇，咁多位同事睇好你哋兩位會成為今年嘅視后，有啲咩想法？係啦，自己講講先啦，因為等間咧就嗰個攞唔到，我冇得講啊，而家講。係啦，間。我好開心可以同阿田一齊，即係表白啊！突然間有咁多公司嘅同事支持我哋，呢個係最感動嘅。係。我亦都覺得由我自己完全唔識做戲，佢有咁多咁好嘅同事去包容，去俾 patience 我，同埋教我咁多嘢，所以今日就算攞唔攞到都好，我已經好開心，已經得着好多啦。即係 Oh my God！得到大家嘅愛已經係好好啦。我覺得好錫你，阿田呢？我發覺原來我人緣都唔差啊！你都知道呢個係人緣獎嚟㗎。同埋好多謝即係咁多位同事嘅支持，好多謝佢哋，好多謝。係啦，好似友誼小姐咁啊！係啊！好啦，咁究竟咧得獎嘅視后係邊個咧？係邊個啊？喺你手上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好，馬上揭曉啊！前哨戰啊！嗱，呢個指標去到我哋下一個藝員眼中嘅視后係鐘嘉欣。好嘢！唔係，我係鐘嘉欣。你頭先係講咗好多嘢啦，你隔離嗰個大塊田，佢話佢人緣好好，得獎係巨輪田蕊妮。好啦，第一回合咧，俾大塊田咧，而家贏，稍微贏咗啲先嚇個前哨戰。咦，哇，大塊田，好少見你嚇，視后，視後啊，視後。阿視后，你視後我定我視後你好啦？係一集度，係一集嗰度視後你。好，真係有乜嘢可以開心到係全部藝員眼中嘅最佳視後啊！一啲雜質都冇。點解我覺得好似攞咗星輝大獎金嘅？遲啲你攞緊㗎啦！
而家做個時候先。哇！喂，得啦，大家坐，唔使慢慢講。我好多謝，因為我真係好多謝咁多位同事，佢哋對我嘅每一句嘅鼓勵，同埋佢哋睇咗巨輪殘嘅影之後，都好中意嗰個角色。好啊，真係好啊，繼續。好多謝公司一路俾咁多機會俾我，慢慢去熟悉呢個地方，去認識好多嘅好好嘅對手導演。啱，黃生。啱啊！好，老規矩20秒時間。你打嘅電話暫時呢個好似我電話。唔使留言俾佢啦，嗬。OK，收線啦咁。好啦，咁嘅情況之下係咪即刻撳下一位啊？好。係啦，好。請你咁麻煩你再撳啦。你嘅幸運之手啊！我頭先熄咗電話，應該我嘅。好，下一個又有啦。黃生對一對。啱嘅。好，有20秒時間。唔會又係電話錄音係嘛？打唔打得通？咦啊，黃生你咁快？哎呀，通咗啦！通咗電。 20秒時間。喂。係你好。喂，係你好啊！你有冇信用卡債務問題啊？冇問題嘅，多謝。冇問題都唔緊要，我哋 TVB 出現幫我哋將會送10萬蚊嘅免找信信用卡簽帳額俾你，只要你答啱一條問題就得啦。恭喜晒！問題先。嗱，好簡單啦，你知我哋今晚台慶節目好豐富啊！有邊一位朋友頭先個演出令你最難忘嘅？講嚟聽下先。徐子珊。徐子珊啊！徐子珊簡直係我哋現今嘅楊盼盼嘅代表一樣啊！恭喜晒你，我哋稍後專人通知你嚟領獎。快啲簽卡啦嚇！拜拜。拜拜。哇，好開心啊！聽到好開心啊！咁不如我哋有請 Lisa 姐咧抽出我哋最後台慶嘅密碼啦。噔噔噔噔。好，紅色。係8號嘅8號。最後一台密碼係8號啦，咁留意我哋最後節目嘅一個台慶解碼方法咧，就會知道邊個贏到我哋嘅台慶巨獎啦。呢個時候 Lisa 姐係啊，有我哋嘅台慶劇喎，台慶前哨戰喎。係啊，因為往年啊，除咗呢個今晚呢個大 show 之外咧，仲有選影視影帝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嚟一個前哨戰喎嚇，好交俾阿嘟姐。好啊，冇錯啦，咁啊的確係嘅，咁啊下個月咧就係一年一度嘅頒獎典禮啦，視帝視後咧就係產生啦，咁樣。咁舊年咧，我記得咧就係全民咧嚟到投票嘅，哇！熱鬧到不得之了啊！好緊張。係啊，咁啊今年年咧都係你主持㗎係嘛？係啊。今年咧我想變下，我哋之前咧可唔可以試一次係我哋自己藝員選嘅咧？一人一票現場所有嘅藝員。嗱，我記得之前咧，大家都話呢啲視帝視後咧就可能咧邊個唔續約就冇啊咁樣。後尾話為咗公正咧就全民投票啊。但係今次唔係啦，今次係我哋所有藝人自己選翻，哇！啲行家選翻啊，正所謂係啊，係你哋心目中嘅視帝視後，視帝視後選咗出嚟，有啲獎品啊開心啲嘅。有啊，普儀眼鏡送出啊，有冇得睇㗎？係有嘅，你講個價值先。兩副眼鏡，嗱視帝同視後都有嘅。男裝係18K 金嘅男裝眼鏡，女裝咧就係18K 金，仲係珠寶嘅眼鏡，總值係305950蚊。哇！即係一攞咗視帝視後之後咧，出街咧怕人認到啊，就戴翻副貴嘅黑眼鏡先得㗎嘛，係嘛？嗱，正話晏晝咧，我哋啊所有嘅藝員咧，就走去投一票啦。我都有投。咁樣啊，視帝視後，我哋不如就揀2強出嚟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，咁我哋啊，學下視後先啦。學下金剛話題呢啲 first 嚇，咁啊女士先啦嘛。Ladies first，嚟。藝員眼中嘅視後。OK， 有2位嘅，分別咧就係有請佢哋出嚟，田蕊妮同埋鐘嘉欣。請出嚟，請出嚟。阿大田。啱啱坐喺隔離啊，咁 friend 嚟傾下偈先。兩個都係啊巨輪嘅。嗱，企中間，咁多位同事嚟攞住個咪先嚇，咁多位同事睇好你哋2位會成為今年嘅視後，有啲咩想法？係啦，自己講講先啦，因為等間咧就嗰個攞唔到我冇得講啊，而家講。係啦，間
我好開心可以同阿田一齊，即係表白啊！突然間有咁多公司嘅同事要支持我哋，呢個係最感動嘅。係。我亦都覺得由我自己完全唔識做戲，佢有咁多咁好嘅同事去包容，去俾 patience 我，同埋教我咁多嘢，所以今日就算攞唔攞到都好，我已經好開心，已經得着好多啦。即係 Oh my God！得到大家嘅愛已經係好好啦。我覺得好錫你，阿田呢？我發覺原來我人緣都唔差啊！你都知道呢個係人緣獎嚟㗎，同埋好多謝即係咁多位同事嘅支持，好多謝佢哋，好多謝。係啦，好似友誼小姐咁啊！係啊！好啦，咁究竟咧得獎嘅時候係邊個咧？係邊個啊？喺你手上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好，馬上揭曉啊！前哨戰啊！嗱，呢個指標去到我哋下一個藝員眼中嘅時候係鐘嘉欣。好嘢！唔係，我係鐘嘉欣。你頭先係講咗好多嘢啦，你隔離嗰個大塊田，佢話佢人緣好好，得獎係巨輪田蕊妮。好啦，第一回合咧，俾大塊田咧，而家贏，稍為贏咗啲先啊，個前哨戰。咦，哇，大塊田，好少見啊！領獎，時候，時候，時候，你時候我定我時候你好啦？係一集到，係一集嗰度時候你。好，真係有乜嘢可以開心到係全部藝員眼中嘅最佳時候啊！一啲雜質都冇。點解我覺得好似攞咗星輝大獎金嘅？遲啲你攞緊㗎啦！而家攞個時候先。死啊！哇！得啦，大家坐，唔使慢慢講。我好多謝，因為我真係好多謝咁多位同事，佢哋對我嘅每一句嘅鼓勵，同埋佢哋睇咗巨輪陳繼英之後，都好中意嗰個角色。好啊，真係好啊！繼續。好多謝公司一路俾咁多機會俾我。慢慢去熟悉呢個地方，去認識好多嘅好好嘅對手導演。